束腳，可以束腳嘅呢一個係啦，可以束腳。咁你束起身咧就會做一個泡泡地嘅感覺，泡泡地嘅感覺係啦。背面位置呢一個位置做一個脊骨位，呢一個位置做一個脊骨位。呢一個位置都係做一個脊骨位，呢個位置都係做咗個脊骨位，望落去成件衫係好有設計感嘅呢一個，係啦 size。同埋咧，做緊就係嗰種嘅薄料啊，薄身嘅涼爽料咁樣。薄身涼爽料，長度23寸，闊係50寸啦，長23，闊50。大袋。係啦。咁呢件咧比較短身啲，唔係太長㗎嚇，唔係太長㗎嚇，但係好有型嘅，好有款嘅。真的好輕係啦鬆。後邊係集位啦，前面兩個袋啦，下低腳位可以做束嘅，你可以做到好似爆炸頭咁樣泡泡地，好似爆炸頭泡泡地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 Winnie 咁樣放翻落嚟又 OK。係啦，兩着 OK 兩着。記住今日限時啊，限時俾錢咧，買任何3件每件再減10蚊，仲要499包郵。過咗限時咧就冇噶啦，得唔得？因為我哋本身嘅價錢好抵啊！呢個優惠俾你哋直播嘅朋友嘅啫。關鍵字係 K， 今日價錢359蚊。長度23寸，長度23寸，闊係50寸，長度23，闊係50。今日價錢359。關鍵字係 K， 關鍵字 K 顏色加1 ，K 顏色加1係啦 ，K 顏色加1。嗱呢一個好嗱，直播即時落單。今日只需要279。直播即時落單279蚊，直播即時落單279蚊。落單關鍵字係 K 黑 K 白 K 灰 K 黑 K 白 K 灰。關鍵字 K。279蚊，279蚊 ，OK 㗎啦。好薄，好薄身，腳位係有一個束腳嘅橡筋，手袖位置都係做一個橡筋袖啊呢一個。關鍵字 K 顏色加1 ，K 黑 K 白 K 灰，K 黑 K 白同埋 K 灰啊呢一個 K。今日價錢直播落單3個顏色，黑色、白色、灰色，279蚊。OK，係真的好。有讚好直播，有公開分享直播嘅朋友仔，減錢直播即時落單，即時減錢，279蚊，279蚊，足足平咗80蚊，O 唔 OK？足足平咗80蚊。見到啲平一樣價錢嘅，佢睇心情嘅，你冇錯哋加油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加油努力啊！係啊，人數越多，分享越多，讚好越多，減得越多，O 唔 OK？係啦，數量都唔係好多啊，加油喎！係讚好嘅數量唔係好多係咪？分享又唔係好多。陣間我哋喺讚好直播嗰度送呢一個嘅購物金，公開分享直播送呢一個購物金，好唔好？係啦，記得係中段時間，我哋喺讚好直播送購物金，公開分享落群組，係啦，都送購物金，好唔 OK？落單關鍵就係 K 啊 ，K 顏色加1 ，K 顏色加1。如果要爆炸頭呢一件衫 ，K 黑加1；如果要呢一件就 K 灰加1 ，K 灰加1。要 Winnie 着緊嗰一件咧就 K 白加1 ，K 白加1。白色係唔透嘅，係啦，白色唔透。同埋佢呢一個灰咧，佢唔係一個深灰，佢係好特別嘅灰色呢一個，知唔知道？好特別嘅灰色。係。落單關鍵就係 K 顏色加1，顏色加1，係 K 顏色加1。上身係 K 啊，今日價錢279，279，279蚊。記住啊，限時買到3件，每件再減10蚊，499包郵。冇錯，灰色，灰好靚，灰色撞灰色都好靚，有翻個層次感喺度，見唔見到？淺灰、深灰，再好似爆炸咁，加對 boot 都好好睇。落單關鍵就係，哇！咁即係我哋衫同褲都係279嘅。哇！好睇，一套買都唔使600蚊。一套買都唔使600蚊啊嚇，係啦，衫同褲都係279嘅，哇，好睇！同埋呢條裙褲咧都係好靚嘅，做得泡泡地嘅一個中褲咁樣嘅，中裙褲。黑色、灰色、白色、灰色、黑色、白色、灰色 ，O 唔 OK？價錢279蚊。記住限量就係限量嚇，係。係啦，灰色、白色係一定要即刻俾錢嘅，數量好少。冇錯。係啦，黑色就多啲啲咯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黑色，你都盡早俾啦，係啦。好 K 係上身係咪 K 白 K 灰 K 黑 K 白 K 灰 K 黑，我哋下身嘅係 L 灰，係啦，跟住 L 嘅痕啦，同埋 Winnie 嘅 L 黑係格仔嚟嘅，黑係格仔嚟嘅，同埋材質有少少唔一樣。OK。係入咗你嘅朋友仔，記得幫我讚好呢個直播同埋公開分享啊嚇，係啦，同時都要。
褲嚟。睇住個 inbox，因為我見到好多新朋友仔 inbox 入邊問啊嚇，係啦。好嗱，落單關鍵字係 K， 歡迎啊嚇，歡迎大家。朋友仔問有冇啱夏天着嘅牛仔褲？嚟啦！各位觀眾，薄身嘅牛仔褲嚟啦 ！Next 嚟啦，而家 next 啦，好，而家拎晒係嘛？送上呢就分享。好，牛仔褲，牛仔褲。沒有了。哇，數量冇啦，快些是不是？是的。嚟啦嚇！嚟啦！薄身嘅牛仔哇褲。好靚嘅一條。夠交我六夠。只有9條。只有9條。只有9條，寫低佢先。K 幾錢 ？K 同 L 都係279，係啦限時優惠。嗱，呢個牛仔褲俾大家望一望先，佢呢一個咧成條都係做得好特別嘅漸變顏色，漸變顏色係啦。記住先褲先得啊！長靴有冇得賣？長靴冇得賣，係啦。好嗱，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好特別嘅就係呢一個位置，做翻個好勁喎，一 check 就 check 到喎。出咩啊？數量啊！哦，出叫做呢一個位置做翻啲雜位，做翻一個漸變嘅顏色。呢條咧，我想講好型，同埋咧真心係薄嘅，係薄嘅。同事幫阿 Natalie 啊，佢打咗嗰個簡體字嗰個考克力唔得㗎吓。係，跟住兩邊位置有個 pocket 位，跟住呢一個位置，見唔見到？做咗條車骨位。呢條好型喎，呢條。車骨位。哦你睇下我哋準備俾你嘅仲型喎，俾你聽。雖然你見到後邊嗰啲好精彩，呢條更精彩。你要記住，等我哋介紹咗，我哋要介紹嗰啲先。背面位置兩個 pocket 位，背面位置兩個 pocket 位，跟住個腳位做咗一個漸變顏色。漸變顏色。嗱 size 講一講先，哇，好靚，好型。着上身效果好型喎呢一個。沒有了，快